到開就有鋪人噶啦嘛，到時到後就身痕噶啦。想話買幾隻穿雲箭，贏翻佢幾千蚊啦，點知買得一個騎師就輸咗隻馬，買得隻馬就輸咗個人，輸晒我就身笨。不過到時到後咧又受佢困嘅弊咧。好啦，嚟到馬後炮、中炮又同大家見面，咁啊，今日就谷草9場，咁就都唔有爆冷，咁啊有冷熱都有嘅，幾兜嘢 Q 又有，1000零蚊 Q 又有，咁就阿潘頓就表現都恰可，好似布文啊濕醒啲，尤其是佢嗰隻一陣會講到啊，繼往開來，哇係〜真係西 Q 嚟啊！好啦，咁啊講下啲馬，講下第3場先啦，即係果然即係飛到馬到啊！呢隻呢隻一早話熱演財富非凡啊！哇，今日啊無扣係嘛？哇，跟住喵喵怪呢場馬你睇到，即係當然你睇下潘頓嗰個積極啊！呢度勁進區嗱，佢要嗰啲馬，佢幾隻嘅12檔級馬嚟嘅嗱，佢要啊！咁啊，即係不過你又冇得講啊，跑得咁一個檔位嘅問題啫，唔係可以再即係其實就都仲有得跑嘅。不過當然呢場馬，我覺得即係呢個我介紹即係報紙度介紹嗰隻星光快驅咧，希威森咧，即係留後點咧，真係即係跑後上馬真係差啲，見佢都好攣氣啊！咁你前面啲見住啊，人哋財富非凡跟住第3位啦，係嘛？前面啊啲大學生啊，係嘛？咁即係畢業大學生應該都讀咗咁多年，都唔畢業，都變咗都要做校工噶啦，知嘛？變咗大校工噶啦，老啦隻馬咁裏邊反而潘頓都定住，都定得好好啊隻馬，12檔大佬噶嘛呢隻馬個喐手啦，後邊嗰啲馬難追啲嘅，見入直路啦，你見啫。幾好位啊！隻財富非凡都根本叮落嚟出嚟嗱，出邊以為嗰隻星光快驅呢幾步打幾下，越打越飄啫嘛！即係佢食落去食得唔勁啊，食得唔勁啊！咁啊，本來應該如果即係揾個狠啲，如果呢隻馬講好坦白，呢隻馬如果莫雷拉騎一定跑第2，即係希威森不過有賠率咯，係嘛？騎啲馬。即係佢唔令啲馬唔能夠有更高嗰個名次，有時佢即係除非隻馬超班定計係嘛？如果唔超班嘅啫，你都擲 Q 使係嘛？即係前邊啲大學生已經定住放㗎啦，係嘛？即係騎得好好啊，競進區係嘛？潘頓有時係嘛？佢要嗰啲馬，跟住出邊維港激流，咁你財富非凡跟住呢度啦。跟住啊北海道啦，北海道放唔到又好似雜雜地使咁樣。出邊啊嗱星光快驅啊，而家44分，你又未咁快落到5班嘅喎，下季又先講喎如果。好啦，呢度你以為嗱佢已經好積極㗎啦，嗱轉呢個彎。當然你蝕咗啦，呢度蝕咗成個幾兩個馬位啦，呢度係嘛？你跟住你即係你個轉個彎嗰個能力差啊嘛，希威森係嘛？你咪莫雷拉啊嘛嗱，人哋一拍呢兩步你過跟住咪外閃你又騎唔喐啦，跟住咪第3咯。咁能力就咁上下㗎啦不過呢場都正路 Q 嚟嘅一拉屎嘅競進區係落飛㗎嘛。咁賽會輕鬆講下第4場咁都爆呢場1000蚊 Q。咁莫雷拉騎喺川河稅區真係騎得好喎，真係而家騎啲冷門嘢，真係而家佢騎啲冷門嘢真係唔係講笑喎即係6檔第一時間佢搶咗出嚟先嗱，白色衫呢件啦係嘛？以前係黃色衫而家變咗綠色係嘛？好啦，裏邊仲有隻花開，咁一開就呢兩隻㗎啦。冇乜見，即係你話其他馬都係得個定字啊，出邊嗰啲個同心嚟嘅應該係啦。咁一開就嗰啲啦，冇啦，講完嗰啲咩啲場，跟住開頭話贏緊隨緣得勝，不過真係尤達榮嗰啲馬好少連捷嘅，真係即係好少翻，好似今個試過1隻咁大把嘅啫，真係咁熱就真係唔抵買啊，係嘛？
佢啲馬真係好少連捷嘅。咁啊好啦，咁前邊就川河稅區，你俾阿莫雷拉放梗係慢放㗎啦，係嘛？你急都冇㗎，你個贏越係嘛？潘明輝喺出邊橙色衫藍帽呢只，係啦，咪定住，屌你咁你有少少蝕位咯，啊！咁你見啦，定住嗰裏邊嗰隻呢場馬，但係啲花開梗係犀利啦！艾兆麗贏嗰次，如果講笑啊，今次用即刻俾阿梁家俊呢個馬房益得佢都好啊！以前呢個馬房會益阿蔡明少，而家真係蔡明少真係冇交收。好啦，你轉翻嚟一睇，隻花開上嚟，咁你望一望嗰隻隨緣落作，隨緣得勝喺邊度先？哦，原來仲喺後邊。咁呢度前邊。莫雷拉梗係死頂住你噶啦，你過到係你本事啦，係咪先？佢梗係頂住你噶，係嘛？啊，再分一分間左嚟，哇！真係覺得你好勉強㗎咋，阿拉叔真係有啲料到。你隨緣得勝輸好遠啦，第4名咪贏越咯，係嘛？條 Q 就肯定呢條 Q 噶啦，追唔到噶啦，隨緣得勝你買咗都係冇計㗎，係咪先？係嘛？冇計啊，係咪先？真係冇辦法。即係呢個都冇得計嘅，真係啱唔啱啊？咁你即係你又估唔到川河稅區會今次即係佢攞個主動同心啊減分㗎啦！你見到呢隻就水土不服嗰啲人話出邊係贏越都主動嘅，不過好似報號榮國旗贏嗰場就比較有心機多啲。花開3班馬嚟㗎最少，定住啦！呢件衫以前係咪華協會嗰件咧？好鬼記以前羅神成日出嚟華協會嗰件，我諗前面盯住啦，哇24秒幾啊！屌你俾阿莫雷拉放緊慢吞請你食雲吞㗎啦，係咪先？好啦，你呢買車前到後冇叫用，跟住出邊就寫我奇瑞試下馬啦，葉左航嗰啲係嘛？裏邊你睇隻，你睇隻得一隻馬上嚟嘅啫嘛，就嗰隻花開。今日一睇我知，咦咁嘅走勢似單 Q 喎，如果望一望係咪有落飛先？兩隻都冇落飛喎，大佬，即係有少少落嘅。川河稅區就跟住我望一望，咦潘頓嗰隻喺邊度？哦，而家上嚟啦，好輕鬆啫潘頓，佢其實都唔係喐緊㗎，佢都知道肯定最多 pace 啊，所以佢唔喐緊啊，你緊佢唔緊啊，大佬買咗 pace，佢都俾你跑 pace，幾多謝潘頓哥㗎啦，睇下潘頓幾輕鬆嚇，好 easy 嘅啫，一啲都唔緊張。真係睬你都三安果啊！真係好啦，講下第6場啦。咁即係呢隻繼往開來，我諗大家都冇諗過嘅。班肥文就食咗嗰隻開心嗰隻花開，咁屌花開完，梗係繼往開來㗎啦，係咪先？兩隻開不過當然呢個馬後炮啦，大佬係咪先？你點會諗到啫？啲馬冇積㗎嘛，即係跑嗰次上次近就即刻嚟啦，係嘛？上次黃寶嚟今場即食啦，哇！屌你啡燈啊，大佬係嘛？好嘢啊！呢啲係咪先？我哋梗係唔知啦，係咪先？咁因為潘頓嗰隻太精神啊，大家梗係領鳩晒嘢，不過有聽阿棟哥個台又冇排隊喎呢隻，屌嗱聲真係佐治傳奇又係屌你古撚怪，我用艾杜拿點解唔俾潘明輝繼續騎咧？我就唔係好明呢個 part，所以我都唔敢買呢隻佐治傳奇。咁前邊有寶城智好，我反而中意呢隻寶城智好嘅，因為我睇咗咁撚耐啊嘛佢都盡咗力㗎啦，係咪先？點知快樂神區又跑得好啊嘛，今日霍宏星開飯啊嘛，有份開飯先啦，個信心唔同咗啊，大佬阿爺死咗，屌你停咗幾次喎，大佬啲使費唔使翻南非啲飛機票平啊！好啦，你見前面啫，即係佐治傳奇點解唔跑田草啊？翻去真係。不過今年個馬房都係麻麻地，都係留下季啦，係嘛？好啦，跟住出邊，哇！寶城智好仲有兩嘴，呢隻馬留意下，如果健康正常、操練好，呢隻馬都4班不受寂寞㗎啦。好啦，快樂神區今場攬住單 Q 啊！突然間隻繼往開來嗰度出嚟嘅，喂咩馬嚟㗎？喂啫，一個過晒，冇交嗌，係嘛？你點會諗到啫？係嘛？跟住第4名就3代智醒，好嗱呢條 Q 就唔係好分。但係即係都有幾嚿啊！屌，大家3、4容彩啲好鬼勁真係，我哋幾犀利2號撳住上嚟嘅大佬，55分上硬3班呢隻馬，點係4班馬最少加700分呢隻馬大佬，係嘛？
保誠治好就冇計㗎啦，因為八檔啊嘛，大佬。如果呢間內檔佢啊唔使嘥啲力咯，係咪先咁出嚟係咪先？即係黃金盒你又唔知佢想點㗎嘛，大佬。今日啲天冠豪3隻俾晒楊明倫㗎嘛，咁啊梗係唔好益佢啦，係咪先？好啦，咁啊前邊啊，即係你保誠治好要寫低嘅啫嘛，一定係好相當好㗎嘛。咁啊，跟住就快樂神都黐上嚟啦，即係你會諗到啲，即係佢騎得好啊，係嘛？佢騎得好啊，真係呢場馬霍雲星冷門真係有時都要買下，霍雲星冷門係好啊，佢騎功紮實啲嘅，而家真係見佢，如果鬥後勁佢好過希威森啊，放頭就冇啊，希威森唔好咯，跟住你睇下布文梗係屌今日醒啊布文，今日布文開心啊大佬，今日布文係嘛？即係嗰日布文個人性係嘛？嗰啲年好運都喐啊，大佬。咁啊，整翻場先啦。呢啲馬飛到馬到啊！真係咩叫飛到馬到呢？隻咪係咯。好啊，講下第7場啊！屌莫雷拉真係細飛嚟，有時因為我唔係佢粉絲啊，即係阿勤哥就係，我唔係啊。但係佢真係屌你老屎，真係勁到暈啊！真係呢場馬。真係富心星，屌你！即係環體電睇得落翻4班㗎啦，即係下季即係而家64啊，咁你減翻幾分，但係真係拉屎，你哋幾個華人騎師圍攻佢，過去唔到就係過去唔到，係嘛？一開閘佢定出嚟㗎，但係唔夠你快啊嘛，唔夠隻精彩富星快啊嘛，係嘛？精彩富星快㗎，希威森放頭係嘛？咁咪有兩嘴咯。係嘛？佢定翻裏邊第4位同你鬥後勁嘅今場裏邊嗰隻怡傲錢莊應該嗰隻係我咪定住啦。今日裏邊嗰隻飛馬座今次排佢1檔，隨雨石呢隻都想殺人㗎，屌點都殺唔到咋？咁你品德寶寶又上唔切嚟，咁點啊？好啊，入直路啦！哇！呢個兩步呢兩步佢騎得好啊！定住過嚟。精彩福星咪屌你睇嗰啲韁繩，真係真係，唉，嚟啦，再睇，你睇呢度，你睇嗰啲字都唔自然嘅，你睇希威森嗰啲，因為你莫雷拉嗰啲，你邊有教人騎啫？你睇呢度，佢係憑個能力嚟定你啫嘛，你品德寶寶又係屌次次咁跑你。何澤堯又係咁跑，你梗係輸啦，係嘛？大佬，澤哥仔有時跑馬要靈活啲，咁屌你下你睇呢啲咪其實隻5號過晒嘅，最過終點肯定。莫雷拉又抬隻馬翻嚟嘅啫，係嘛？咁啊而家帶嚟5場啊，咁點搞啊？係嘛？10號嗰隻放嗰隻有進同心嚟嘅嗰隻。係嘛？志不在此嗰隻馬，跟住拍住隻精彩福星啄下嘅啫嘛，不過你2碟你莫雷拉轉彎人哋轉彎個好順，人哋轉彎個平衡力好啊嘛。好啦，裏邊隻飛馬座其實首先發難你以為飛馬座其實自從幾人安贏完之後唞咗好耐啦，呢場嚟真料啦。咁出邊呢度都仲係佢 head 住少少，但到到拉屎最後嗰邊嚟，哇！人哋騎落嗰個真係有咁。咁我哋何澤堯先生又係好似金槍60咁樣衝上嚟，咁大佬，咁你好難追啊嘛！嗰啲冠金騎鑊都係咁樣嘅，唉，真係跑馬冇得講啊嘛，係嘛？咁你放咁咪輸咗啦，好啦，咁今日嘅馬後炮中炮講到呢度啦，嚟緊呢個索馬里集談世界再同大家再吹下水傾下偈，好嗎 ？OK， 拜拜。馬年到咗啦，小米樂園依然會製作好多好嘅節目，同大家邁步向前。喺窩打老道，呢個窩打老道砵蘭街，旺角砵蘭街裏邊有間茶餐廳，好噏得嘅，佢成日喺度打緊我。真係喎，我撞過去喎，好多次喎。咁有一次咧，佢坐喺門口，唔知係咪食煙定咩㗎？我好大膽問佢，我話小龍哥，
係你影迷，介唔介意想同你影翻張相？即係其實，但係攻擊嘅嘢其實好無聊，就話你貼士唔得。其實係冇必要嘅。咁當然自己係廣茂鄉咧，嗰啲就唔好。咩嘅廣茂鄉咧？知唔知？唔知啊。嗱，澳門有檔花生，就喺嗰個快艇頭街，我哋講鹹魚街南屏雅聚嗰度啊。嗰檔花生咧，以前有當時佢唔識政治啊嘛，佢唔了解啊嘛，即係唔同噶嘛。不過你唔好講呢筆啊，即係唔好講，即係唔好拗呢啲。係我哋係講即係集中講翻嗰度咧，就係第一呢個錯啦。係咁樣後邊鬧，咁就最好笑嗰個德星麻雀館啊，即係收緊德星啊，執我粒啊！嗰個頭牌話：佢話飛仔都冇理由㗎，千幾隻馬，唔係嗰年冇千幾隻馬，800幾隻馬搞得掂嗰陣時香港啊，冇千幾隻㗎，132隻麻雀搞唔掂啊，買唔掂，144嗰件事，咁我係買唔到波飛㗎，其實我撳唔到㗎，係人哋幫手先至可以褪一張飛俾我㗎啫。咁你有朵㗎，但咁個問題係我睇得5萬飛先。佢居然係揾人睇風水炒期指嘅，風水教佢點買星就去買星。好多謝讀者啦，即係其實佢哋又冇乜價型咯，係咪啊？即係當然你啲嘢，喂大佬，你啲嘢大佬，而家啲封面邊度話得咁？其實你唔係你幾多人有咁高水平？係永遠無止境嘅呢個要求，就算我呢個時候所謂嘅好喺嗰個年代好好，但係其實我喺嗰刻睇翻都有好多瑕疵，任何你做完都有瑕疵嘅，只不過係唔會有有啲有。唔係即係你天國與地獄嗰啲都好緊湊㗎，其實好緊湊，呢個人生交叉點啊！野良犬嗰啲好好睇㗎。野狼犬好睇，你都抄呢條橋啦。原來野狼犬好多人都抄呢條橋啦。野良犬好正喎。係，嗰隻飛馬座冇跡㗎，你可以攻擊㗎。練馬師係徐宇石，真係都係我中意一隻第4場，我中意賀賢嗰隻進澳星，我中意都應該熱門嚟嘅。我中意6場6開心老闆。我今個禮拜介紹一隻呂健威嘅，我係中意4場4號合夥飛馳。嗱，呢隻馬今季冇跡㗎。對小米樂園最大嘅支持就係分享、點讚、留言、訂閱，撳埋個鐘仔，咪知道幾時有片出咯。當然，如果經濟環境許可的話，課金俾我哋小米樂園，可以令我哋小米樂園可以茁壯成長。大家要記住，小米樂園係大家嘅樂園。祝大家馬年身體健康。